咁新鮮嘅墨魚咧，市場咧好少有嘅。呢啲原隻墨魚咧係我朋友海釣翻嚟嘅。墨魚咧周身都係寶嚟嘅，佢中間呢條骨咧係可以作為藥材嘅，而且聽人講咧用呢啲骨啊磨下啲牙特別白淨啲嘅。今日我哋將呢個墨魚做2個白灼，咁你哋大家都一定食得多啦。另一款咧，我哋做個沙姜香茅焗墨魚。好啦，啲墨魚就分解咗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做藥材嘅，咁仲有佢個黑暗料理。呢啲係搣出嚟嘅皮。咁條墨魚分解咗咧，有2塊肉啦，好靚嘅。咁啊，仲有2個裙，即係好似佢2對翼咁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頭，啲鬚啊，哇，係太長啦。咁我將佢眼啊同啲牙咧就已經攞出嚟噶啦。咁而家我哋開始改刀。咁我哋先就將呢啲膜快速咁界一界攞出嚟，係個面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裏邊，咁啊先斜刀，嗱個刀尖一落去呢度頂住，一落翻嚟。呢啲咧係雙斜刀法，咁亦都有一個直刀斜刀法。咁我哋跟住豎翻起，跟住呢邊亦都係用一樣嘅刀法，將佢打花。咁我哋打出嘅花咧，就啱啱反翻轉頭，唔會話穿開個底嘅。直落一刀，斜落一刀，又直落一刀，因為夠厚身啊，我哋唔能夠話大件。呢邊咧，我哋係做白灼嘅，咁我哋將佢改片，我哋就一般就以薄片為主，盡量將把刀鋪平，輕輕拉落去。第一片咧，由於太細，我哋一般唔會切斷佢，跟住再落多刀一切，咁樣我哋成一片。打片咧，你盡量打薄少少咧，就好快熟噶啦。咁食起嚟咧又唔會太煙韌。好啦，我哋咁樣打開片嚇。墨魚咧膠質就好重嘅，所以好多時打到墨魚膠，你把刀起晒漿。所以你切唔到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洗一洗把刀，唔係咧好易跣刀咧，就會整親手啊。教大家做一個沙姜焗墨魚。咁我哋呢個墨魚球已經起好噶啦，放啲咁多臘肉，加啲青紅椒、沙姜啦，主角唔使講啊。咁啊，仲有啲芫茜粒，今日買唔到鮮香茅啊，就用乾香茅嚟試下佢。咁啊，仲有啲薑葱啦。咁調味料有雞粉、鹽焗粉、生抽，仲有呢啲飛水用嘅椒酒啦。咁啊，仲有啲胡椒。大家水滾啦，落薑片、葱球，落啲白酒，放入啲水嗰度。我哋而家將啲墨魚放落去。唔使話一定要等佢滾喎，只不過過水OK 嘅啦喎，成咗球狀，啱啱可以講得係同佢沖過涼咁。將啲薑葱放翻出嚟啦，咁我哋停一停水，順便倒落嚟。嗱，我哋飛好水嗰啲墨魚啦，先索一索乾水佢。呢啲係廚房嘅專用紙，盡量索乾啲，因為我哋一陣間係要嚟焗嘅，唔係焗到成煲水就唔好啦。我哋索乾咗，將啲墨魚放落個兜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調個味，落少少生抽，唔好太多，盡量保持佢原色。咁啊，俾啲糖，大概係半斤到啦，一般嘅小匙羹。鹽焗雞粉稍稍重啲都唔怕，因為我哋主要突出個香味。咁我哋放埋啲雞粉，跟住我哋落啲胡椒。咁啊，呢啲放齊咗之後咧，我哋開始撈勻佢，醃一醃佢。咁我哋為咗使佢入味咧，大概係5分鐘度啦，就 OK 啦。我哋而家燒咗個煲，落少少油。將啲臘肉放落去，唔使太急㗎嚇，爆一爆佢先。嗱，而家臘肉嗰啲油啊，各方面出咗嚟啦，嗰啲香味。爆香咗之後，我哋撥翻起佢，用個兜裝住嚇。我哋跟住放入薑片，墊個底，墊住個煲底。將葱倒放入去，擺開，墊一轉個煲底。冇濕嘅香茅啊，用乾嘅香茅，我哋放落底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將墨魚放落去。咁都有啲水分嘅，我哋要盡量就慢慢夾落去。呢個菜咧都係取其香味嘅，咁我哋盡量攤開佢，將啲臘味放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啲沙姜均勻咁放落去，賺啲咁多酒，咁啲火氣吸落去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焗咗一段時間我哋睇一睇佢，再加啲咁多油因為呢啲咧好易黐煲邊嘅。要多少少油。咁我哋而家咧將啲青紅椒放落去，我哋再冚一冚蓋。呢度大概咧係幾十秒就得啦，差唔多啦，應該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將啲芫茜放落去，咁我哋吸翻蓋。好嘅，放啲燒酒 ，OK 啦，呢煲嘢我哋搞掂。咁我哋關爐，
熄起個煲，好辣㗎，滾熱辣㗎。我哋而家揭開睇一睇，哇，香味四溢啊！點解清清淡淡，保持魷魚嘅色，好爽，卜卜佢。呢個白灼墨魚啊，啲墨魚片好咗啦，咁好簡單嘅啫。薑絲、葱絲，咁最主要就係呢碗靈魂豉油。呢個係沙薑、泰椒、葱倒。好，我哋而家較咗嘅時候先啊，等啲水滾緊嘅時候，放啲鹽，一陣間灒落去啊，加埋生抽就 OK 啦。咁而家水滾啦，我哋放咗薑葱啦，放啲咁多燒酒。咁白灼咧一定要加啲底味嘅，放啲鹽，斤兩啦，2斤度啦啊。咁我哋將墨魚放落去。我哋用筷子推開佢，我哋將啲葱、薑夾起，睇到佢能夠捲起身，留意啲咁薄嘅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我哋但咧都係燒翻滾佢，白灼係最簡單噶啦，最主要係掌握個熟度嘅啫。咁我哋隔一隔水，因為灼得太耐咧就會驚佢硬，攞過水，我哋放落個碟度。我哋撈乾淨佢，仲有2件啊，啲漏網之魚啊。我哋而家放薑絲、紅椒絲啊放落去，咁我哋將葱啊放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燒油，等啲油燒熱佢。我哋可能要分2次啊，因為呢碗亦都要灒嘅，啲油燒得夠滾。好啦，我哋小心啲咁得，我哋先灒落啊。啊，再跟住，哎呦，灒出嚟嘅香噴噴。咁我哋再燒啲油，調埋呢個薑葱。我哋跟住灒落呢啲沙薑啦，啊，同埋呢個辣椒啦、葱頭嗰度，我哋加入生抽，整啲咁多薑絲，夾起一件墨魚片，飲一飲呢啲沙薑泰椒，爽卜卜，沙薑嘅濃厚，生油嘅香味，豉油嘅和味，更加突出呢個最新鮮嘅墨魚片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！鹹酸菜就唔一定要炒牛肩尾嘅，雖然我知道呢個真係定論嚟嘅。鹹酸菜咧，佢咧可以解膩嘅，所以我今日咧做一道咧鹹酸菜配紅燒肉。佢有咩原料啊？鹹酸菜唔使講啦，有啊，我改好多嘅紅燒肉啦、薑同葱啦，以為飛水用。咁我做咧會配合啲蝦米同埋啲蝦米蓉嚟炒鹹酸菜。咁我呢度仲有啲八角、香葉同嗰隻泰椒。而家先嚟介紹下紅燒肉嘅汁醬啊，生抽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嘅啦。我用到冰糖啦、鹽啦，咁高度酒、啤酒啦。咁我咧中意啦，落少少節醋。好啦，而家水滾，先落啲薑件、啲葱，我哋飛一飛水紅燒肉先。我哋而家倒落去，大概咧就係飛到嗰啲水能夠滾得翻起，咁啊3幾分鐘都 OK 啦，唔使話一定要佢全熟啊，同埋定型啊各方面嘅，主要係去咗啲血污啊，去咗啲血水，大家滾翻啦。咁我哋將佢倒起，而家開始就炒酸菜。酸菜咧可以講得唔使落油，就咁落鑊。首先攤開，烘一烘乾佢。好啦，烘到啲酸菜差唔多乾啦，你覺得佢？我哋落啲油，爆炒下佢，炒到酸菜有香味。咁我哋撥開中間，啊，再落啲油。嗱，呢啲蝦米蓉，我哋拍落去，我哋爆一爆啲蝦米蓉喺中間啊。好啦，爆咗同啲酸菜撈埋一齊炒。爆香咗之後，我哋加入少少醋，因為啲酸菜咧，如果夠味咧，有好多人都中意加入白醋嘅，但係我驚白醋太酸。咁我哋加入砂糖，咁酸菜啦，砂糖落多啲都唔怕啦。呢度咁多，我哋都落成羹糖啦。我哋再炒勻佢。好啦，咁啲酸菜咧，我哋炒到咁上下 OK 啦，我哋不起佢備用。我哋而家做個糖色啊，有啲人乾炒，我中意落少少油，加啲咁多水。咁我用冰糖，冰糖相對可能清甜啲啦。嗱，我哋落啲冰糖落去啊。我哋而家慢慢煮溶佢。我哋呢個糖色咧，主要就係使紅燒肉更加靚啲啦，個色澤鮮豔啲咁多。
因為剩落老抽啊或者咩嘅時咧，色咧就會比較死啲咁多，即係話色冇咁鮮。一定要將啲糖啊完全溶化。我哋而家校低咗溫度，因為啲糖未用得晒。因為炒糖色咧唔能夠話太大火啊，因為如果大加溫嘅時佢就好易老、好易燶嘅。好啦，而家炒到啲糖色啱啱啊，少少色澤淺金黃啦。而家係呢個翻沙狀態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炒，因為我哋係攞色今日。而家啲色開始金黃色啦，啊！準備進入拔絲狀態啦，糖膠之中，我哋要大紅，我哋繼續。好啦，而家較細少嘅火啦，要注意佢啦，好快變色啦，就避一避火，睇住個溫度。好啦，而家色越嚟越深啦，大紅色啦。咁記得千祈唔好加凍水，一定要大滾嘅水。嗱，我哋而家慢慢加下，加入大滾嘅水，因為佢沸騰性好強嘅。加入咗水之後咧，我哋煮一煮佢。我哋開始放入豬肉，將啲豬肉輕輕放落去嚇，一嚿嚿切好嘅豬肉。咁由於燜嘅時間比較長嘅咧，呢啲咁大嚿嘅紅燒肉45分鐘到啦。咁而家我哋加入酒類，一定要滾啊！加酒嗰陣時，唔係啲酒咧會索曬入啲肉嗰度嘅。酒咧我哋加多少少唔怕嚇，純白高度嘅白酒咧，佢就可以講得解膩嘅。咁而家加入啤酒。我而家等燒翻滾佢，我哋將呢啲蝦米好啊、蝦仁好啊乾嘅嚇，咁呢度咧我哋放2片香葉，1粒白果啊，少少桂皮，中意咧放一隻辣椒落去。咁我哋滾咗之後再調味。滾起啦，我哋而家加入生抽，我哋一般咧都會按住嗰啲比例啦、份量啦，咁呢度咧咁啊加入去。咁呢個廚房嘅色係比較深嘅，呢個主要取味嘅啫。咁我哋一定要試一試佢嘅味啊，自己心中有個數。咁鮮度已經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冚蓋45分鐘後我哋再見啦。嗱，冚咗蓋，滾咗後，我哋要較慢啲咁多火，能夠滾得起佢就 OK 啦。好啦，經過45分鐘，終於準備出鑊，將啲汁收一收乾佢就 OK 啦。咁啲汁咧一路收到佢起膠就得噶啦，因為我哋有酸菜噶嘛，我哋要留翻啲俾佢嘅喎，你唔好以為我多喎，啲酸菜真係個味道一流啦，冇多就係4下 OK， 咁而家就可以收啦，收到起膠啦，開始係啦，慢慢起膠啦。呢個菜咧個特點睇落好肥，但係食落去一啲都唔會肥膩，而且咧雖然佢有偏少少甜嗰種感覺，但真係餸飯係真係一流嘅，好吸引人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先倒起佢先，我哋倒起咗佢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將啲酸菜倒落去，將啲酸菜同佢原先嘅紅燒肉汁再匯一匯聚佢，等嗰啲酸菜能夠充分吸收嗰啲肉香味。好多人做完鏟2鏟就放落個碟底就算噶啦。我哋將啲酸菜放咗落去先，咁我哋儀式感啲啊，點翻個火先啦嚇。點讚關注哦！成日都有人問我啲蝦咧就點樣整嚟食？蝦咧呢種海鮮咧係一種新鮮嘅食材，最簡單嘅做法就能夠最體現佢嘅原汁原味。白灼大家亦都做得多啦。咁咧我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青芥辣炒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就解剖隻蝦，睇下啲蝦新唔新鮮。首先嗱，啲蝦就靚嘅。鬚同咩各方面齊嘅，啲蝦就新鮮啦。咁我哋第一刀咧，首先咧就睇住呢個蝦窗呢度，同個眼上啲咁多。我哋呢度先攞刀，去咗佢頭，將啲蝦腳手斬一斬佢。我哋喺個背嗰度攞刀，咁我哋用隻手兩邊按住佢頭尾，將刀咁樣斜啲落，咁就可以保護到手指啦。就小心啲咁多。將把刀一壓咗落嚟之後，我哋跟住打平把刀，推。兩邊推，一度推到尾，但頭尾兩邊冇斷喎，咁隻蝦咧就成咗咧，佢炸出嚟咧反出嚟咧個肉各方面咧就好靚仔啦。咁我哋一改咧改好晒啦嚇。咁佢有咩嘢嚟做汁醬咧？我哋有件檸檬片啦、青芥辣啦、生抽啦、燒酒啦、胡椒粉啦、麻油啦、生油啦、糖啦，教個汁醬先。
青芥辣啦，我哋大概咧睇你自己點啦，中意食嘅你就落多啲，我哋大概係轉2圈度啦。咁咧你唔能夠落油落去先嘅喎，一定要落豉油，因為佢係溶於豉油就唔係咁溶於油嘅，一定要將啲青芥辣同啲豉油開氣佢。如果落油咧，啲芥辣成嚿嘅。嗱，我哋啲青芥辣而家咁整開晒啦，咁我哋就揸啲咁多檸汁落去。咁揸咗檸汁，我哋先落咩咧？胡椒粉少少得啦，糖。咁我哋跟住落啲燒酒，呢啲亦都係好少就得噶啦，主要就係去下啲腥味嘅啫。咁我哋落麻油，生油好，麻油好，點樣落都得啦。而家整溶咗咋，咁我哋跟住生油，跟住我哋醃一醃啲蝦。醃蝦咧，我哋直落生抽，乜都唔使落噶啦，因為蝦嘅味都好鮮嘅，唔使太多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撈勻佢，因為呢啲唔使醃製好耐嘅，即撈即用就得噶啦。至於不過咧，陣間你落鑊嗰時咧，就輕輕隔一隔佢就得噶啦。而家準備好晒啲原材料啦，水滾啦，啲蝦我哋醃咗陣間，而家開始放落去，一定要大滾水，飛水，飛到啲蝦轉色就好嘅，因為已經入咗啲味噶啦。頭先啲水嗰度我亦都落咗少少鹽噶啦，因為等佢滾起啊，個就 OK 啦。我哋將佢倒起，細隻鑊啊，燒乾啲水分。而家我哋落油，啲油溫咧一定要到一定溫度先能夠落蝦嘅。高溫啲咁多都唔怕，呢個爐快咧，可以講得3-2分鐘就得啦。家庭呢啲爐咧有一定時間嘅，燒鑊滾油係嘛？因為個油溫咧，我哋要去到85-6度先能夠落蝦，啲蝦先唔會霉噶嘛，先會爽口噶嘛。而家啲油仲響咧，譬如仲有水分，係未得嘅。咩鑊得？最緊要鑊夠大得啦，千祈唔好用隻煎 pan 嚟炸，啲油周圍走啊嗰啲就你就麻煩啦嗰陣時。底爐都使怕你啊，擠到自己一身啊！好啦，而家啲油靜止晒啦，聽唔到響聲啦，而且微微向裏邊滾啦。所以咧，大家要注意嗱，因為咧佢可能會谷出嚟嘅。咁而家開始將啲蝦準備落去炸啦。嗱，大家要小心啊！呢個步驟佢一滾起嚟，撩一撩佢，唔使驚嘅，佢係仲要翻炸一次嘅。首先咧，炸到佢而家咧，可以講得係聽唔到響聲，靜止啦，表示嗰啲蝦殼都已經開始慢慢炸得透啦，抽乾咗啲水分啦。咁先黑咁香噶嘛啲蝦而家慢慢浮起啦，一隻隻。好啦，炸到咁上下啦，我哋撈起佢，將啲油溫再提高佢先，同上一次一樣啊！等啲油溫再提高。而家我哋要翻炸一次咧，翻炸一次，連啲蝦殼都食埋佢啦，夠脆啊嘛！而且而家咬汁嘅時候夠入味啦。好啦，而家夠85-6度到啦，再次放落去炸。大家要注意啲咁多啊，嗰啲水分啊飆住出嚟嘅，因為一定係炸到你嗰邊彈你嗰邊，因為我哋鑊咁撥啊嘛，咁撥咪彈過你嗰邊咯，彈唔到我自己咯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 OK 啦，我哋將佢撈起倒起嗱，小心啲啊，唔習慣嗰啲再用個罩呢嚟撈，啲蝦會元寶咁金黃色。咁我哋落薑、蒜。輕輕爆香，即刻關爐。點解關爐咧？因為我哋呢個汁咧係唔受得熱嘅，一受熱咧，嗰啲芥辣味咧就全部揮發晒噶啦。所以而家攪勻佢，吊住佢，慢慢咁周圍勻層咁撈落去。一撈落好咗之後，我哋放啲葱花一揼，咁一兜勻佢2秒鐘出鑊。你睇下，隻乾身，一滴汁都冇嘅，咁先夠甘香噶嘛。呢個菜咧，講句真心話，最注意一樣嘢，將啲蝦炸得夠乾身。其次咧，仲有一個落汁醬嗰陣時咧，千祈就唔好開住個火去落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